奇妙的偶然。大追蹤，講冒險嘅古仔啊！哇，寫有啲字喺度喎。如果這本書離開應處身的地方，到處流連，請打他耳光，再送他回家。查比查比班特頓。咁樣，嗰位班特頓先生即係查比仔咯喎。係啊，哇！山姆太太，山姆太太，喂！好痛啊！山姆太太，山姆太太。哎呀，做乜嘢啊，朱迪？我係角仔條樓梯嗰度碌咗落嚟啊！哎呀，隻腳流緊血喎！山姆太太啊，呢本書係咪？哎呀，陣間至講啊，你跟我嚟啦。嗱，忍住痛啊吓！講開又講啊，查比仔以前又係咁噶，喺樓梯度啊碌咗落嚟啊，擦損晒手腳。見到你咁樣，我又諗翻起佢啦。係啊，成日都損手爛腳嘅。但係查比仔係男仔咧，女仔嚟喎，朱迪。對唔住啊。係啦，我想問下呢一本書。呢本書係查比仔嘅，你喺國仔嗰度揾到噶係嘛？係啊，本書第一頁嗰度有一個簽名喺度噶。係查比仔嘅簽名嚟。當時佢只係得8歲咋，嗰年嘅夏天佢喺呢度睇完呢本書。乜你咁冇記性噶？佢當時只有7歲啊，本書係喺佢養病嗰陣睇噶。哎呀！講落又似乎係噃，直情係啦，老到乜都唔記得噶。邊個話我老啊？除咗你啊，仲有邊個？哎呀，你睇得出我有邊度係老？咁嘅嘢啊都唔記得，仲唔係老嘅證據嚟咩？咩話？不過個簽名全名叫做查比班特頓喎，係查比仔嘅全名嚟啊嘛。咁樣，佢咪即係斯里亞班特頓嘅叔叔嚟咯，係咪啊？斯里亞，哼！將查比仔同埋斯利亞呢個人拉埋一齊講嘅吓，我唔中意噶。係咁樣嘅，3年前查比仔嘅哥哥同太太嚟農場度假，俾呢個老頑固趕走咗。我乜都冇做過啊，係佢哋覺得悶自己走啫嘛。咁樣講法，查比仔即係佢嚟啦。早排斯利亞嘅叔叔嚟學校參觀，斯利亞話佢唔得閒陪佢。因為我係斯利亞嘅同房，所以咧就由我陪佢咯。佢嘅名叫做查比班特頓啊。乜原來你識查比仔嘅咩？係啊，我估唔到斯利亞嘅親戚會咁好㗎喎。佢好細心，而且咧仲好有幽默感添啊，係一位好好先生嚟噶。不過咧，斯朗小姐就唔知道佢就係斯利亞嘅叔叔嚟啊。斯朗小姐咧，佢係我哋住嗰間宿舍嘅管理人嚟噶。佢以為有賊咧，就叫警察嚟，搞到好大件事添。咁大件事啊！班特頓先生佢話好想參觀一下喺我哋呢間宿舍裏邊我最中意嘅地方，所以咧我就帶咗佢上屋頂嗰度參觀啦。上屋頂參觀？咁都有嘅？梗係啦，喺屋頂睇風景啊最好噶啦。不過你錯啊，我以為佢實唔會上屋頂嘅。的確係好地方喎，可以望到成個鎮啊！朱迪啊，原來你目光咁遠大嘅。係啦，我諗其他學生咧，實唔會知道有咁好欣賞風景嘅地方。其實我初初見佢嗰陣，的確係對佢有啲誤解嘅。佢雖然好有錢，但係冇架子，自己中意嘅嘢咧就會去做。佢話做人最緊要好玩。
佢以前係經常講呢一句㗎。其實我都好唔相信，世界上居然有咁好嘅有錢人㗎，係我第一次見咋。同佢相處咧，我唔覺得佢係有錢人。仲有啊，當日嗱，我同佢一齊去飲茶添啊。有冇整污糟件衫？冇。對唔住啊，好多謝你今次陪我飲茶。真係奇啦，明明有錢袋喺袋㗎喎。你梗係俾貼士俾得太多啦，今日咧就等我請你啦。我雖然係第一次認識班特頓先生啊，但係咧我有啲都唔覺得拘謹，就好似同一個已經相識咗好耐嘅朋友相處一樣喎。淨係同佢傾偈啊，我已經好開心噶啦。你見佢嗰陣，佢幾好啊嘛？佢好精神啊。後來佢話多謝我帶佢參觀學校，所以咧佢送咗一盒好靚嘅朱古力俾我食添啊。